應該，這是真的是一個很好的 memorize，就以後。咁啊，唔係而家個會啊都幾好係咪啊？搞得。係啊，而家我哋上次有39桌係table，差唔多400人開會啊。係啊，400人啊。係啊。哇，咁犀利。係啊，個會長都好好，佢就叫我，佢話你嚟啦，你嚟食，你諗我點去啊？咁我話我唔嚟啦，佢個會長都係幾好嘅，佢都話你嚟啦，收尾打電話嚟，唔使你俾錢，我送一位俾你，你帶埋啲朋友嚟食啦。我話唔好啦，我冇辦法，我幾個月都唔去得街，我而家都好少。你睇得幾好啊？都唔係啊，條頸啊痛。唉，蘇格蘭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係幾時到咗多倫多㗎？咩話？你幾時嚟咗多倫多？唔記得咗，嚟咗廿幾年啦，唔止係嘛？30年都有，60歲嚟嘅好似。而家今年69唔係66啊。馬年係咪66啊？唔知66定65啊，66。哦，咁你仲記唔記得海南話啊？梗係記得但係我屋企啲人個個都唔識得講，係我識講。咁我哋向你講幾句啊？嚇？講海南話。我女梗係唔識啦。有佢叫你講幾句海南話。海南話啫喎。講海南話。唉，冇巴講啊，見啊。咩度話？好少，真係好少講，好少海南啊。同阿蔡昌地冚唪唥都係講廣東話嘅，去到海南會，多數都係講廣東話嘅。頭先同佢講海南話，佢識聽喎，佢話哦，佢識。二百話。呢個。蔡昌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好落力嘅做嘢，對個會好多貢獻啊，蔡昌。佢話而家佢家庭好好，佢嘅仔咧日日去睇佢嘅。應該20-30年前咧，就個會真係搞得好好啊。係。成日去旅行啊，周圍去玩啊。上一輩嗰班老嘢啊，個個都好好噶，真係出錢出力噶，真係噶，唔係講假噶。但係有好多都冇心機嚟嘅，搞到錄像，然後紀念啊，紀念啊。即係我哋就想影翻啲相啊，影翻啲呢個錄像，咁啊，後邊嘅人就知道我哋做咗咩事啦。就好似師姑娘。我話俾你聽啊，而家海南會嗰個辦公廳啊，嗰張長台咧，同埋嗰幾張凳咧，就海南同鄉會買嘅。一張好似呢啲咁嘅凳咧，就我買嘅。我話羅會長，你冇理由坐嗰啲凳㗎，買一張呢啲凳俾你坐啊！其他嗰啲家私冚唪唥係宣紙嘅，因為我哋以前喺香港係做宣紙家私咧，呢啲都係喺香港拎嚟。冚唪唥捐，我俾晒海南同鄉會嗰張茶几啊，係宣紙嘅，嗰啲花樽啊咩嘅係我拎去，啲梳化都冚唪唥係我拎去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嚇！我話完全我喺海南會貢獻幾多，我個老公完全唔知㗎，我唔話俾佢聽㗎。你知道啦，若果我咁樣成日咁拎啲錢去，佢都唔中意啦，係咪啊？點會啫？但係我哋嗰陣時就大把錢，熱心啊，後生啊嘛，啱啱香港嚟，帶幾多嘢嚟啊？啊！後生啊嘛，啱啱香港嚟，帶幾多嘢嚟啊？啊！咁咪日日都去海南會度打麻雀，即係我就好少打嘅，佢哋打，不過我成日都喺度，都好開心嘅。嗰陣時成日去旅行㗎。啦嘛，個個貢獻咁多啲老嘢，係咪啊？維修啦，各方面啊，係所以呢維修間屋殘嘅。係啊，不過而家有錢啊，維修啦，同埋地稅啊，消防水電啊咩，全部係有錢俾啦。而家 getting better right 啊。你都喺海南住咗好耐啊？我係出生喺海南島，不過咧我嘅媽咪咧唔係海南人嘅。我媽都係上海人嚟嘅。我媽咪係江蘇人。
邊度啊？江蘇啊，蘇州。蘇州啊，咁同上海好近啊！我阿媽上海人嚟嘅。係好近㗎。睇你都唔係我爸爸啊，我老豆啊係艦長嚟嘅。哦。戰艦嘅艦長啊。哦。啊，我哋有間海南島個個都識得我哋廣茂蘭煙莊大到不得了嘅嗰間鋪頭，喺海口。我個細佬係施繼桓，係海南日報嘅總編輯。哦，幾好。係啊。師姑娘，你屋企喺邊度？海南邊度？榴蓮市。慶多啊。慶多啊。榴蓮市。哦。我哋嗰陣時翻去都係元豐墟啊。榴蓮市劇。食海鮮啊。嚇？元豐係食海鮮啊。係啊。元豐啊，吃海鮮好勁啊！嗰頭。嗰陣時都好咩嘅，陳濟棠啊嗰啲有一個艦長又唔知叫做陳咩，我唔記得咗啦。陳策啊。陳策你有冇聽過啊？好多海南都出好多猛人㗎。係啊。係啊，陳策啊，係我老豆啲同事啊，同鄉好多。我哋嗰陣時，我哋走難啊嘛，10歲8歲就返海南島啦。成炸死咗我一個妹，炸死咗一個妹，一個我阿婆阿姨啊咁冚唪唥去海南島，後尾一解放啊，我哋唔係未解放，我哋就出去翻去廣州住。呢次咧，我哋同帶來一齊嚟咧，梁會長、林會長，跟他說叫我們一起。我有啲印象，佢去成。就說。廣東話講廣東話。我講廣東話也不好，就說你林會長讓我們代表他來。我啊，林會長咧都好掛住我媽咪識聽國語㗎。哦，係咩？哦。嚇？我話你識聽國語。識得。哦，就是林會長都好掛住你啦，叫我哋過嚟探下你。拜年。邊個啊？而家呢個會長？係佢真係佢幾好㗎。我們的 so many old people like give so much money， so you。我哋日日都去嘅，朝頭早一早就去，夜晚黑5、6點先走去嗰度，唔係打麻雀就傾偈。所以以前這些同鄉會這個園子都是靠你們老人家 keep pay the money。係啲老嘢啫，又唔係佢啲海南人都幾熱心㗎，個個都好捨得捐錢㗎。嗰個黃祿定都好好嘅，路苦佢黃祿定嗰啲我哋。黃祿定是說黃祿定應該拍電話都。佢而家唔知點咧，黃祿定幾？咁師姑娘，你對將來我哋海南個會有咩期望啊？你希望？而家個會長都搞得幾好嘅，都慢慢嚟啦嚇。這是20年的，這麼啲2搭2嘅，這麼啲2搭2。少納入會社啫嘛。哦，對，有會社，萬年之內準備再做另外有會社咯。哦，這麼啲路。這麼日子有何對字啊？哦，這麼啲叫咩名啊？我冇醫療。哦，馮廷順。哦。馮廷。瑤啊，這個是以前馮生，哇！呢個係師姑娘。師姑娘上。你睇下，副會長啊。哦。呢個又呢，做乜俾你入股？開茶樓嘅酒樓。哦。見下學對嘅啫。哦。係啊。就到酷離家嘅，我能上後。哦。行，這。好。這。